鐵咧撞到一個畫家，咁咧佢係咧中意咧去到邊就畫到邊，咁佢咧而家咧喺地鐵坐度，所以就畫到見到嘅人咯。咁佢呢啲叫做素描咯，所以佢話咧就畫得好快，因為你唔知人哋幾時落車㗎喎，咁所以咧就要畫快啲啦，就唔使好多details，就係畫咗線條出嚟咁樣。佢話咧最緊要係捕捉嗰個感覺。哎呀，我是不是错过了？是不是到京東啊？我要到京東。啊，你都相反方向了。我坐反方向了。对啊。那我再出去再往回坐。对。不是，我可能坐錯了，還坐過了。是的。我要到那個羅湖。哦，現在這個就是羅湖方向。對啊。那麼對的了。對的。那我搞錯了，我剛搞錯，我要到羅湖，對。你太投入這個畫畫了。佢畫緊對面一個係啊。你頭先咧，姨媽喺度講普通話，因為呢個畫家咧係喺中國大陸嗰度嚟嘅，咁咧佢而家都搭緊車翻去羅湖嗰邊啦，咁我就答翻佢啲問題。原來佢驚自己搭錯車係嘛，佢太專心畫畫，所以冇留意到。你說的粵語我聽不懂，但是大概能明白你的意思。我就說我遇到一個畫家，我說你啊，我說你剛才跟我說的，說你是在要畫得很快，對，怕人會下車了。你到哪裡？大圍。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嘅高低，請小心空氣，並留意車廂與月台地面的高低。Please mind the gap and be aware of the difference in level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. 你做什麼職業的？姨媽咧頭先好開心啦，遇到一個畫家啦喺火車度，係咪啊？咁咧我後尾同佢傾下偈啦，咁原來佢係山東嚟嘅畫家，咁佢嚟香港玩啦，咁佢都話好好啊香港，佢又好開心咧，話揾到香港一個藝術嘅書室，咁佢都話睇得好開心咯。咁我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咧我又好勇敢咁咧，就咁啱今日去長洲嘛，係咪咁買咗 postcard， 跟住我就你可唔可以簽個名啊？咁我喺九龍塘站問佢喎，咁我要大圍站落車喎，係咪啊？咁我一個人一齊簽個名就 OK 啦，即係留念下我今日遇到你，識咗一個新朋友，咁簽個名啦，咁樣係啦。咁佢就話不如我畫幅畫俾你啦，我畫你啦，跟住我話好啊。咁佢就畫咗姨媽咯，係啊，咁佢好快咯畫得，佢真係九龍塘車門閂門先開始叫畫畫，跟住就大圍站簽晒名寫晒字，咁佢寫埋我哋香港嘅地鐵式嘅咁樣，係啦，咁所以一個好好嘅禮物咯，咁我都好開心嘅，因為it doesn't hurt to be kind and it doesn't hurt to be curious about the beauty around you。係咪？即係我見到佢畫啲嘢好靚，咁我覺得佢個才能都好好喎。即係佢畫畫好靚，又好快，好捕捉到啲線條啊、啲情感啊。咁所以去欣賞佢，咁係透過欣賞佢期間就識到佢，咁佢都好開心咯，係咯，可以話鼓勵啦，同埋都係係咯，我哋有機會可能會再見啦。佢話咁我唔知啦，係啦。不過就好開心可以用呢個小小嘅紀念去記住今日，又記住一啲世界唔同地方喺我哋周邊都係嘅，有好多好美麗嘅事情咯。Yeah, so excited for today. 我喺火車撞到個畫家，跟住佢而家咧就畫緊咧，對面有一個女仔，嗰個女仔咧係講緊電話嘅喎，咁呢個畫家咧就即刻喺度掃描畫低咗佢咯。
快，佢畫咗一個站啫喎，由金鐘站開車畫到嚟會展站都畫完一個啦，畫咗第二個好快啊，好犀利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畫咗兩個女仔，係呢兩個女仔一齊都畫咗佢哋。下一站佢就着，乘客可以選乘我而家完成埋佢個頭，應該要。下一站紅磡，乘客可以換乘屯馬線，右邊的車門將會打開。Next station, Hong Kong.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uen Ma line. Doors open on the right. 係喎，嗰個女仔坐喺玻璃隔離㗎，都話佢拍玻璃，犀利。我哋金鐘站開車，而家就嚟去到紅磡站，呢個畫家已經就嚟畫完佢啦，好犀利啊！姨媽淨係識得畫 stick figures。差不多就是这样，看不见我，其实是瞎画的，就画到哪里算哪里。对。